太子集團今次大鑊啦！喺11月4號，香港警方正式凍結咗柬埔寨太子集團喺香港嘅資產27.5億港紙，其中包括現金啦、股票啦、基金等等。而喺台灣呢，同步抄家喎，和平大院11間豪宅、48個車位，仲有26架超跑，連 Bugatti 嘅跑車都冇得留低啊！幕後嘅大佬係邊個？就係福建仔陳志啦。初中輟學，開網吧賣老番衰快起家，之後就去到柬埔寨，搖身一變成為太子爺。而佢最勁嘅就係人設包裝，曾經送過2萬蚊美金嘅名錶俾各國嘅元首，連拜登都有份喎。陳志所創立嘅太子集團表面呢就係搞地產、開銀行、開酒店、賣奢華名錶嘅 manufacturer， 睇落好似上流社會咁款，甚至佢仲係大慈善家，實情係詐騙集團區嘅大老闆，核心業務係殺豬盤喎。園區裏面唔達標呢就要電擊毆打，仲要講到明唔好打死人啊，人命先係成本嚟嘅喎。佢咁架勢，點解今次會冧檔呢？因為美國同埋英國聯手制裁，仲抄到陳志呢持有咗127000粒嘅比特幣，價值150億美金喎，創咗美國史上最大嘅加密貨幣沒收案。所以就算啲錢使得幾靚，以前都幾風光都好啦，做得多衰嘢，遲早都出事㗎。唔係未報，係時辰未報啫。你哋對呢單嘢點睇啊？留言話我知啊。我係金仔，下集見，拜拜。